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又係麥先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壞版工坊。上次咧同大家介紹完呢個 UHMWPE tape 啊，即係呢個膠紙版嘅 UHMWPE 之後咧，自己咧就買咗更多俾自己咧。同埋咧都做咗啲長期測試嘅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長期測試嘅成果啊。咁如果你唔知道 UHMWPE tape 係乜嘢，或者唔清楚嘅特性咧，其實我建議你睇翻上一條片啊，了解下我哋講緊乜嘢先啊。我個 update 就係我將呢啲膠紙咧就黐咗喺唔同嘅板上邊，用翻我日常嘅做法嚟到踩佢哋，咁睇下咧佢哋捱唔捱得住嘅。咁經過我測試之後，我發覺其實咧只要你用得啱嘅話咧，呢隻 tape 咧其實咧係可以取代 skip， 完全可以取代 skip 嘅。首先講下 longboard 先，longboard 咧我而家咧多數都踩緊呢個 Dropcat 38嘅，Dropcat 38咁佢基本上咧就冇 kick tail 嘅，我就唔會攞佢嚟做 tricks 啦。會損耗嘅時間係咩咧？就係收板踩尾嚟到收啦。板尾嗰度咧加咗大概5層嘅 UHMWPE tape 啦，照翻平時咁樣去做啦，唔理一腳揼落去咁樣啊，即係有時揼到有少少 pop 添嘅。咁經過咗2-3個月嘅使用啦，基本上佢個損耗咧係有嘅。但係啦，你會完全見到佢個膠紙咧係冇穿到嘅。咁即係話佢完全係 protect 咗我塊板，我點踩都好咧，佢裏邊咧都係新嘅一樣。咁所有嘅摩擦咧就係由啲膠紙食晒。咁你驟眼睇落去，當然開始有啲甩漏漏啊，啲邊飛出嚟啊，睇落唔係好開胃咁啊。但係咧啲膠紙咧，佢哋咧就即係完全做到佢哋嘅功能嘅。如果你覺得佢核突頂唔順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過一排咧，你中意可以搣咗佢，又黐過，將佢黐得靚仔啲咁換嗰啲新嘅咁就完全靚仔翻晒啊！咁我呢啲真係注重功能為主嘅，咁梗係用到佢差唔多爛嘅時候先換啦。咁佢而家有排都未爛咧，咁我基本上咧都唔會喐佢啦。長遠嚟講咧，呢隻 UHMWPE 5層左右嘅 layer 咧，其實咧就可以保護到一般嘅使用噶啦。我幾滿意嘅。跟住咧，我哋梗係要講 abuse 啦，razor 又係呢個 razor tail 嘅問題啦。我兩塊板啦，Andy Anderson 同埋呢個兩塊咧都係出 boss 嚟嘅。我呢排都係練 ollie 練到咧佢哋黐晒線嘅。其實兩塊咧我都同佢貼咗大概7層度啦，即係你知西九嗰啲路啦，係就係平啊，係就係柏油路啊。但係咧佢裏邊嗰啲碎石咧其實好尖嘅。如果你係普通板一磨落去咧，哇，超級傷啊！我每次落去咧起碼都 pop 翻40-50下。個 session 完咗之後，即係 check 翻啲膠紙啦。其實咧佢係剛剛好頂得順嘅，就穿咁啊。試過有次咧唔記得換膠紙就落去練咧，的確係磨蝕咗塊板。啲人覺得即係磨蝕塊板係必然啦，但係我呢啲咁蛇龜嘅絕對係想去蝕得越少越好啦。同樣喺另一塊即係 Santa Cruz 嗰度咧，Santa Cruz VX 嗰度咧，個結果都係一樣嘅。7層咧都可以頂到一個 session 嘅。你我諗100個 pop 以內啦，都頂得到嘅。翻嚟之後咧就即係要做翻啲保養咯。你將最外層嗰層搣咗佢啊，通常咧都磨到一岩一忽㗎。掹咗舊嗰啲即係失去咗保護功用嗰啲，就補翻啲新嘅上去。基本上 keep 住佢七層嘅話咧，你可以保護到個板底之餘，又唔使加 skip plate，又即係又唔會話太過影響個角度。因為你7層膠紙，佢每層都係0.05左右，即係基本上咧都升高，基本上佢升高咧都唔夠1-2 mm，基本上係 neglectable 嘅，又唔會影響，即係佢咁薄啦。唔會話影響你個 pop 啦，亦都唔會影響你嗰個pop 嘅角度啦。其實咧，我喺板頭都黐咗，因為我喺好多時係踩板頭收板咁呢邊咧就好熬得未洗換住，都唔需要點打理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個
longitudinal study 嘅結果咧就係、UHMWPE 係可以代替到 skid plate 嘅。你係需要做翻多啲 maintenance 啦，即係如果你做完一個 heavy session 嘅即係你打咗50個 pop 啦，咁可能咧都要望一望睇下有冇穿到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層膠紙，一層膠，一層膠紙，一層膠，即係佢個耐力咧就冇話一塊膠嗰啲咁好嘅，咁磨多幾下咧係會磨穿一層嘅。睇住佢個損耗嚟到去做呢個修補咧，唔需要再擔心呢個 razor tail 嘅問題啦，因為咧呢啲膠紙咧就代替咗呢個 skid plate 或者代替咗塊木咧去到食晒嗰啲摩擦嘅。咁我呢啲新買呢啲咩 VX Flight Deck 嗰啲，咁個 pop 其實可以玩好耐啦，即係只要佢唔 razor tail 塊板個 pop last 好耐噶嘛。咁所以啦，即係我寧願花多少少錢，即係做多啲保護，做多啲事前嘅保護工作咧，咁咧我就可以貴版平玩啦。好，就係咁 UHMWPE tape 嘅 update 咧就係咁啦。嚟緊仲有其他 research 嘅嗰啲咩 slick deck 嗰啲嘅，咁繼續留意啦。嗰啲。